喂，真係唔好意思啊，呢個咁嘅哮天多夫人信箱呢，無端端呢就擱置咗幾個禮拜咁耐。咁啊，其實有好幾個因素嘅。咁啊，例如即係最近出咗 Mass Effect 啦，係嘛？咁啊，但係我就嚟玩到爆機㗎啦，幾日內就咁，所以就都 OK 啦。咁個機咪好玩，咁所以我係會花多啲時間咁啊，即係玩下咁啦。咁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即係我無論如何點都要賴落阿袁仁輝嗰度，因為佢即係影音使團無端端向我發炮呢，喺度河蟹我啲片喎。咁即係我又要回應下佢啊，咁樣樣係咪？糟質下佢咁樣樣啊，玩下佢咁。咁所以就即係耽誤咗少少。咁啊，即係頭先我一睇呢，即係好幾個禮拜冇開。哇！大佬一開去到二百幾條，因為我上次開呢仲啱好100，有人喺度問我：喂，你成100條，你點答得晒呢？咁而家去到200幾啊，係嘛？真係大鑊。好，咁啊，事不宜遲咁啊，嗱，臨正機題答下先。OK， 132。OK， 哎呀，OK， 132呢，佢就問。世界上有冇發生宗教戰爭？如果有，咁有幾多次？喺邊個國家發生？導火線係乜嘢嘢？Thank you。咁啊，我唔明佢個問題。佢話咩？有冇發生過宗教戰爭？即係可能，即係如果我理解係正確嘅話，咁宗教戰爭其實就係即係因為宗教所以發生嘅戰爭啦。咁佢頭先話個成因係乜嘢？咁咪就係宗教啦。咁佢自己答咗自己個問題。咁啊，有幾時有發生？發生喺邊度咁樣樣啊？係咪有幾多次喺邊個國家發生啊？咁我相信喺中東啊，例如喺以色列啊，咁其實直到而家咁一路討論緊嘅，就係講緊即係以色列幾時可以即係攞翻去聖殿啊咁樣樣。咁當然啦，巴勒斯坦又話：喂，大佬啊，你要攞翻你個聖殿，你以為本來係你嘅啫，但係你以為本來係你嘅，因為聖經咁樣講，但係聖經呃你噶嘛，聖經寫就係歷史咩？係咪啊？咁所以就冇噶啦，唔可能還翻俾你啊！即係咁，即係有啲咁樣樣嘅爭拗。咁當然有打仗啊、開火啊，種種都有啦。咁所以其實宗教戰爭係即係一向都有，直到今時今日都仲有發生緊。咁我相信喺中東就比較多啲啦。咁但係你講到戰爭，如果你係廣義啲咁講，即係你唔係淨係話即係開槍啊、發炮啊、搞核武啊嗰啲。咁其實喺美國啊各地都有㗎。咁但係就比較個人化啲。咁例如有個教會啊叫做 Westboro Church 係嘛？喺我其他片裏邊我都有講過，講 Steve Jobs 嗰條片啊。咁其實呢間 church 就其實佢好瘋狂嘅喎。咁佢例如佢話即係上帝最討厭基佬啊，上帝憎恨你啊，係嘛？即係又話你啲咁嘅美國人啊，你唔聽上帝嘅説話，你害死你仔女啊，係嘛？你會食你自己仔女咁樣樣。咁其實即係佢成日上街示威啊，即係當面講嘢嚟羞辱人哋啊。咁其實呢啲都係戰爭嘅一種啊。咁當然即係佢嘅武器係佢個手段啊，纏繞嘅手段同埋惡毒嘅言語啊，係嘛？咁所以其實呢啲戰爭都就即係更加普遍啦，喺好多西方國家都有發生。咁所以其實周圍都有講到宗教戰爭，即係我嘅理解係咁樣樣，係嘛？咁啊，又或者講即係你都可以話即係影暗使團向我發炮啊，咁都係戰爭嘅一種啊。咁同宗教係有啲關係嘅，係嘛？OK，咁啊，第45題呢，佢就話你點樣睇新紀元運動嘅地方？點睇新紀元運動嘅地方還仍然信耶穌？咁啊，呢個世界有神嘅機率唔會比冇神嘅機率低。咁樣講個機率就好難答嘅，但係假設有神嘅話，我係完全否定嗰個神就係基督教嘅神，因為呢個宗教太多矛盾嘅地方啦。如果上帝係 principle， 宗教係 agent 嘅話，我係神嘅話，一定俾基督教做我嘅 agent 的。呢題有啲複雜，我其實我唔係好知佢問乜嘢。咁啊，即係新紀元運動。
就其實我都即係可能即係 New Age 啊嗰啲，咁但係即係 New Age 嗰啲歌我就知係乜嘢。咁啊，但係即係講到成個運動，其實佢又唔係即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又唔係可以話一個有形嘅運動，因為佢唔係一個組織嚟嘅，係即係可能係即係一種潮流咁樣樣，咁所以其實都相當難定義。咁我相信喺社會學上係會有定義，但係我唔知個定義係乜嘢，因為我唔係讀社會學，係嘛？咁所以就關於即係 New Age 嗰啲嘢呢，我就難答啲。咁至於佢後邊講到即係呢個宗教太多矛盾嘅地方。咁我唔知佢講緊個宗教係邊一個形式嘅宗教，因為基督教都有好多種嘅，即係例如我想像嗰個基督教同阿袁仁輝心裏邊嗰個基督教可能都有唔同㗎，係咪？咁所以就唔知係邊個。咁當然即係佢係正確嘅，有好多宗教，有好多款嘅信仰都係有好多矛盾嘅地方嘅。咁如果上帝 principal agent，我唔知嗰啲係咩嚟嘅，老實講。咁所以真係唔好意思，我冇辦法答呢題，係咪？真係太過深奧。咁108，OK。請問哮天 Doc 可唔可以講下有關原罪同埋禁果嘅 topic 呢？我唔知你想我講原罪同埋禁果啲乜嘢嘢喎，係嘛？即係當然好多人就係唔 buy 原罪嗰個 idea 啦，因為即係我犯罪就我犯罪啦，咁你唔可以話即係即係我而家係即係我一個成人咁樣，我犯咗罪，咁我有罪咁 OK，咁但係你唔可以話我一出生大佬我乜嘢都未做過我就有罪，咁又難搞啲。咁但係即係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同一個邏輯係有關嘅，即係因為即係罪同刑罰係有關嘅。即係根據聖經嗰個故事講呢，其實就係即係雖然即係食禁果嗰個係嘛，就係亞當同埋夏娃。咁佢哋被逐出伊甸園之後呢，咁佢生嗰啲仔女啊，同埋佢嘅後裔啊。咁佢哋就冇食過禁果嘅，點解佢哋唔可以翻去伊甸園呢？咁但係即係人哋個故事係咁樣噶嘛，係咪？咁所以就即係你係既然係所有人都要受咗嗰個刑罰嘅時候呢，咁所以其實就係所以就我覺得係因此演變出有少少即係原罪呢個 feel。咁即係當然好多人講。即係原罪呢個 idea 其實喺羅馬書嗰度呢有詳細講，好似唔知係咪羅馬書第5章，可能記錯。不過 anyway 唔係好緊要。咁其實喺舊約裏邊呢都有好多即係討論啲原罪嘅問題，但係唔係講亞當夏娃，而係講嗰個又唔係講伊甸園，唔係講禁果，而係講嗰個 exile 啊，即係佢哋exile 嘅中文係咩啊？即係被擄啊，因為即係你知道聖經裏邊一個。舊約聖經裏邊呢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個 promised land 啊，一個流奶與蜜之地啊，係嘛？即係上帝應承係俾以色列呢，就俾佢哋喺度住嘅咁樣樣，係嘛？即係就好似嗰個富商呢，就預備咗一個流奶與蜜之地呢，就俾阿曾蔭權咁樣樣，係嘛？應承咗係俾佢嘅，係嘛？點知呢，後尾即係啲以色列人呢就好壞，咁呢，就上帝都話。你班死仔都係冇你哋份啊，爛咁，即係佢哋就被逐出咗嗰個應許地。咁但係即係你要明白，即係嗰啲做錯事呢，就係嗰一代嘅人。咁跟住佢哋俾上帝趕咗出去啦。跟住佢哋喺外地仲有下一代噶嘛？喂，大佬嗰啲係冇犯罪嘅，咁點解佢哋即係唔係即係唔可以翻去佢哋個應許地入邊呢？咁所以其實睇啲嗰啲prophetic works， 即係嗰啲先知書咧，佢哋都有呢啲討論嘅。咁其實係即係整本聖經新舊約都有討論到呢啲嘢。咁我唔知點解佢問啦。咁可能即係佢喺呢方面，即係話基督徒咁佢要做啲研究。咁我覺得如果你係討論呢個問題咧，咁即係你除咗新約聖經之外咧，咁即係舊約咧都可以探討下呢個問題，係嘛？OK，愛人如己係咪教義嚟嘅咧？我唔知咩叫教義，
因為即係如果你講到教義呢，即係你唔做呢，你就俾人踢出教會噶啦。咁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如果你講緊嘅教義係嗰種教義呢，我就唔覺得係一個教義，因為我覺得即係將人逐出教會你好無聊。即係雖然聖經裏邊係有講係嘛，即係保羅呢，我即係如果你係保羅嘅話呢，咁我覺得保羅啊，即係嗰啲彼得啊、十二使徒佢哋係有權將人踢出教會，耶穌有權將人踢出教會。但係你唔係保羅，咁即係我唔相信現代人咧有權踢人出教會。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愛人如己咧，就係聖經裏邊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精神嚟嘅，係啊，即係我就有啲時候即係人請我去講道咁樣咧，有相當多次嘅啦，其實咁我就試過寫唔同嘅講章咁樣，即係講下聖經咁樣。咁但係即係儲咗一輪之後呢，其實呢，我只係寫咗3篇呢，我係覺得 OK 嘅。咁一篇呢，就係講阿倫嗰個同埋嗰個咩金牛犢啊。咁我之前呢已經講過噶啦，用中文。咁另外一個呢，就係講Temple and the Fig Tree 嗰個，即係我喺個 title 嗰度抽啊黃成智講英文水嗰個。咁呢，我都有講過喺 YouTube。咁另外呢，有一個咧就係講探討一個問題咧，就係因為聖經裏邊咧有句經文啊，叫做耶穌講嘅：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係嘛？即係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即係講到咧，就係即係你有啲人你向神祈求嘅話咧，佢就會俾你，係嘛？你求答案就有答案。跟住佢後面仲講啊。一個人求麵包，你會俾石頭佢咩？你梗係俾麵包㗎啦嘛。講到咁樣，咁當然啦，事實上就係世上有好多人啊，就喺好有需要向上帝呼求嘅時候呢，就係冇答案嘅，係嘛？即係例如即係可能而家喺香港啊，俾嗰啲差佬趕嗰啲乞衣啊、露宿者啊咁樣，咁可能佢哋都有啲向神呼求喎，你點知啊？係嘛？咁但係啲差佬仲係嚟趕佢，佢晚晚都仲係要2-3點俾人拍醒幾次，係嘛？又或者嗰啲俾神父非禮嘅嗰啲嘅細路仔咁樣啊，係嘛？佢哋雖然細個嗰啲識嘢㗎，係嘛？咁佢哋喺嗰啲主日學啊嗰啲長大，佢都識得向神呼求㗎，係嘛？咁佢哋有冇向過上帝呼求話：喂，大佬嗰啲神父唔好再搞我得唔得啊？可能有嘅喎，點解上帝又唔聽佢哋嘅禱告？即係佢哋嘅係嘛，懇求唔得到答允呢？咁我覺得好多呢方面嘅嘢呢，同愛人如己呢個精神呢係有密切嘅關係。咁將來呢，我有機會講下嗰段經文。咁而家我係好空泛，因為我吊下你人咁樣，係嘛？將來你見我講呢，咁你就知啊。OK，仲有1分鐘，睇下可唔可以好快咁呢答多題，睇下長定短啊，係嘛？OK， 172哮天犬兄，你點睇世界性嘅基教洗腦文化？如基教建設學校越來越多，會唔會將宗教合理科學化呢？咁啊，睇下咩學校啦，係咪？即係咁即係不過我相信即係大家都知啦，即係好多美國出名嘅學校，例如係咪耶魯、哈佛。咁即係當初佢哋都係基督教學校嚟啦，係咪？即係咁而家佢哋校徽都仲係有嗰啲基督教嘅 symbol，嗰啲字啊、嗰啲經文啊喺晒度咁樣。咁即係睇下邊個教咯，係嘛？即係例如如果我開間學校嘅話，咁我覺得我又唔會將即係我梗係主打講宗教啦，都係咁唔會即係要求將即係合理科學化咁樣。咁我覺得係睇嗰啲人啦，所以都係嘛？咁啊，至於係咪洗腦咁咁好多機構都係洗腦噶啦，因為洗腦咧就容易過同人講道理好多嘅。咁呢個咧就我意見。OK， 差唔多時間啦，將來再傾。